麻煩你哋幾位喺度等陣先，一陣間會叫你哋。翁 Sir，人齊啦。佢哋4個曾經同時係死者賴品立嘅女朋友，全部都有殺人動機。4個女朋友啊 ？Well， 實會露出破綻嘅，so let's see。係，你哋係咩原因要過嚟啊？警察打俾我，話我嘅 ex 死咗，話佢死因有可疑，所以請我翻嚟協助調查。我都係啊，我又係喎。你哋個 ex 唔會咁啱都係叫 Peter？係啊。你都係啊？咁你哋幾時同佢一齊啊2年前咯。咁即係警察知道 Peter 一腳踏4船，所以就叫晒我哋翻嚟。其實我同 Peter 一齊嗰時，已經覺得佢好怪㗎啦。佢又唔俾我上佢屋企喎，我懷疑佢一係就係有老婆，一係就收埋條女喺屋企。我都冇上過佢屋企啊。我都冇啊。我都冇㗎。嚇！我仲以為你哋其中一個係同佢同緊居添。我仲因為呢件事咧，曾經同佢嗌交添啊！佢 send message 俾我話知 ，BB 對唔住啊，你嬲我鬧我，甚至打我都冇所謂，但係千祈唔好激親自己啊！因為你係我呢個世界上最在乎嘅人，你咁樣嘅話咧，我會心痛。佢都係咁同你講啊？佢都係咁樣同我講嘅。我曾經俾佢講嘅嘢感動過好多次，以為終於揾到我嘅 one and the only one。點知原來所有嘅情話都係好似喺工廠入邊大量啤出嚟一式一樣嘅 cheap 嘢。咁佢有冇問過你哋借錢啊？佢有陣時咧會話自己唔記得帶銀包，有陣時又話呢個月咧張卡碌爆咗，每次咧都會借2、3千蚊嘅。咁數目又唔係多，不過就好似冇還過咯。其實咧失蹤之後咧，我都有上過去公司揾佢噶，不過佢哋話冇呢個人喎，我先知道原來佢呃我錢啊，仲諗住佢呃完我錢之後走佬啫，冇諗到原來佢死咗。呢啲咁嘅衰人，佢呃咗我哋咁多個，等佢死啊！雖然係啫，但係話晒都叫曾經一齊過啊！我仲記得咧，我哋拍拖嘅時候，臨瞓之前咧，佢都會打俾我噶。佢仲話咧，望住個月光就會諗起我添。佢都咁同我講過，所以而家每次見親嘅月光，都會諗起佢。你哋醒下啦！佢每一個都係大話嚟㗎。佢間房根本就望唔到個天，望咩月光啫？你點知㗎？你話冇上過佢屋企嘅？係啊。羅小姐，我諗我哋傾下先啦。我哋喺你屋企搜出死者唔見咗個電話，亦都驗到有佢嘅血跡，係你殺咗賴品立嘅，係咪？係我殺咗。點解你要咁做 Peter 好識氹人。我哋開頭拍拖嘅時候真係好開心，但係到日子耐咗，我開始發覺佢有啲唔妥。哦，到啦！嗱，翻到上去沖個熱水涼，唔好凍親啊，涼咗好多啊，知唔知啊？不如今晚上你度啦。我都想啊，不過今日真係好攰啊，下次先啦，好冇？每次都係咁講嘅。乖啦，夜啦嘛，嚟，我睇住你翻上去，嚇，打俾我。咁你一陣記住打俾我梗係啦，啊，我已經唔捨得你啦。我覺得佢有嘢瞞住我，所以有次我趁佢唔覺意嘅時候，喺佢個電話度裝咗個監控模式。喎。喂 ，BB 啊，你做緊咩啊？翻緊工啊，要開會啊，再打俾你啦，拜拜。哦。佢話佢翻緊工，但係 GPS 根本就唔喺中環。到佢話佢翻咗屋企，個 GPS 顯示又唔喺太古。我仲發現咗，原來佢除咗我之外，佢仲有好多個女朋友。佢會將 send 俾我嘅甜言蜜語，copy and paste 咁樣send 俾其他女人。我好嬲啊！我真係好嬲啊！我唔明啊，我仲有好多嘢諗唔明啊，所以我決定去跟蹤佢。原來佢每一日所謂嘅返工，
只不過係同唔同嘅女人出街，每一次都係啲女人埋單俾錢。佢同我講，佢住中產屋苑嘅，但係原來佢只不過係一個屈喺一棟就嚟拆嘅舊樓入邊嘅無業遊民啊！大品樓，點解你喺度啊？你跟蹤我？原來呢度先至係你屋企。Angel，你聽我解釋先，唔係你諗咁樣。仲有咩好解釋啊？我 hea 咗入你電話度，你一腳踏幾船嘅嘢，我一早就知道晒啦。你呃我，你講大話呃我啊！冇啊！你啲衫褲鞋襪，所有嘢都係我買俾你㗎。如果唔係，你邊度有咁西方嘅靚去溝女啊？死窮鬼！你除翻俾我，你除翻俾我啊！手啊！手啊！你邊度嘅？黐線啊！既然你咩都知晒啊，你自己走開啦，好唔好？何必搲爛晒塊面啫？好嚟好去咪好咯？邊有好嚟好去啊！我為咗你同屋企人反晒面啊！我想落周身家數啊！好嚟好去啊嘛！好啊！你還翻錢俾我！你還翻錢俾我啊！放手啊！你睇下自己似乜？我從來冇愛過你。我咁愛佢，我唔明點解佢要咁樣對我啊！我為咗佢同屋企人反晒面，我真係周身家屬我都冇所謂，我為咗佢做乜嘢都得㗎。但係點解佢要咁樣對我？佢同我講佢冇愛過我，佢淨係愛我啲錢。我咁傷，我唔會俾佢好過咩？佢已經同我一樣唔可以咁好過啊！黃安琪終於認咗罪，準備相關文件 send 去律政司正式起訴佢。Yes sir。小頭咧，證明佢跟開嘅喎，唔見人嘅。佢啱收到個電話，好匆忙出咗去喎。唔緊要啊，我都有跟開，等我搞。啊！呢個羅安琪真係傻，咁後生為咗感情去殺人，下半世就佢交唔到過咯。女人對感情係執着啲嘅。咁都唔怪得佢嘅。呢單係咪普通嘅感情糾紛？要怪就怪嗰個感情嘅終極老千。其實咧，我都唔係好理解死者嘅心態。每日都要做雙面人，見到人就要講大話，每一個人都要呃。喂，咁佢嘅生活咪好假咯？咁樣唔攰嘅咩？啊！我喺度諗，如果你俾我遇到一個咁嘅人，其實我真係會好大打擊㗎。兩個人嘅相處最緊要係咩啊？真誠啊嘛。今日你呃得我一樣嘢，我點知你會唔會呃埋我第二樣嘢、第三樣嘢啊？咁你兩個人嘅信任都冇咗，你做 friend 都唔得啦。